今次我哋去到熊本縣嘅黑川溫泉，開箱咗兩間完全唔同風格嘅酒店，又用入湯手型浸咗5個唔同嘅溫泉，邊間最值得推介呢？最後仲睇咗非常之靚嘅竹燈仔。好近啦，今日係第1日。今日我哋會由熊本英丁巴士總站坐環段高速巴士出發去黑川溫泉，直入商場去到6號閘口。我哋坐8點45分去湯布院方向嘅巴士，響黑川溫泉落車。終於嚟到黑川溫泉啦！我哋坐咗3個鐘頭車。嗱，想買入湯手型呢度就有得買啦。你想去邊？按內所呢度有浴衣租借，晚睇竹燈仔。呢一間呢，基本上就係黑川溫泉唯一一間嘅便利商店啦。啤酒賣啊，有喎，有啲咩特色啤酒？阿蘇牛奶，咦，黑川溫泉喎。唔係貴啊！沿住斜路一直行落去呢，就會進入佢嘅溫泉大街㗎啦。特色嘢啊，銅鑼燒啊，黑川溫泉，哇，好好天啊！好，黑川地藏珠寫啲人嗰啲入湯手型玩完就掛咗喺呢度，好多。哇！原來呢個神社喺深明館，喺嗰度浸完溫泉啲人行返出嚟啊！呢一間食赤牛當嘅鋪頭，好多人排隊喎。未點燈而家。新起嘅呢度，黑川新嘅地方嚟，成個地方得1間鋪頭開咗嘅。隱世麵包鋪，我食咗呢個啊，有呢個。四圍都冇嘢嘅呢度，有間咖啡喺度食緊。麵包、咖啡，好食落去，飲咖啡。好多 cream，優彩啊呢家，都 OK 靚嘅。頭先原來我冇影到。
305機8盒。一入嚟呢度個玄關位，呢邊就係個洗手槽，呢個就係個廁所。拉開呢度就係我哋今晚瞓嘅地方啦，全榻榻米，有張長嘅台，同埋一個雪櫃，有2支熊本熊嘅水啊！呢間酒店提供。呢度就係你今晚瞓覺，佢會幫你鋪床。感覺上都幾大，幾光猛。呢個就係我哋着嘅浴衣啦。埋呢間房個景幾好喎！呢間房嘅景。啱啱望到條瀑布，呢間房望出嘅景好靚，睇住個靚景飲啤酒，幾開心。お伺いいたします。喲，品有壽司食。正啊！哇，有洋食、棉花糖都有。煙三文魚，仲有啲果汁酒、cocktail。哇！睇我哋攞咗幾多嘢食，壽司、炸物、牛肉、啤酒、刺身，咩都有啊！打邊爐綠魚片好好食喎，啲魚片好好食，好肥喎。食埋杯雪糕啊，先完美。食飽咗啦，我哋而家鋪埋床啦，跟住去行街街，跟住翻嚟浸溫泉就瞓覺。摸黑去睇燭燈。我諗而家得0度啫。肯定唔止0度，冇0度啊！我覺得負1。哇！好靚啊，原來夜晚呢度，不過好凍啊而家。哇！好靚。唔會嘅呢度。幾靚呢度。哇！好靚啊呢度。哇！幾靚，雖然100零米。係啦，咁樣先得㗎。有時7點咯，去到10點。有清酒飲，仲有甩屎。呢度咧就係入住嘅人先可以浸嘅啫。而浸嘅時間咧係會調轉嘅。呢邊咧南湯而家咧有露天風呂，呢邊呢個咧就冇露天風呂嘅。呢邊個竹林之湯咧係一個密封嘅風呂嚟嘅。呢度就係優彩嘅大浴場啦，個男女湯入邊就唔影得俾你睇啦。而家我就浸呢個杉枝湯。
呢個太子風呂唔使錢嘅。日頭我浸過㗎啦，一到夜晚好靚㗎，呢個風呂真係最靚係呢個啦，咁多個呢度最值得浸呢個啊！早晨啦，一早梗係嚟浸溫泉啦。而家浸呢個私湯，唔係呢個係而家嚟浸呢個太子風呂，唔使錢嘅，只要出邊冇人，總之呢度冇人咧就可以入嚟浸噶啦。好靚嘅呢個環境，呢個優彩最靚係呢個溫泉噶啦。太池家族風呂嗱，而家空。即係代表冇人浸，冇人浸咧，你就可以入去浸。就可以入去浸啦。而家我哋咧浸埋另外一間太子風呂，睇下呢間又靚唔靚啦。我都未浸過，都係啲梳洗嘅地方啦。最緊要睇下個風，個溫泉。普通咯，呢個就冇咁好靚嘅啦，比較普通啦。呢叫焦牛啊！哇，牛肉飯啊！腸仔。炒蛋、炒雜菜，我老婆最中意食牛角包。豆腐、納豆、五太子啊，任你食啊！山吹色牛乳啊，好好飲。幾豐富早餐，自製吉野家牛肉飯，好好食嘢，開動，食嘢，呢邊都好靚啊！原來呢度行上嚟呢個位。有你今朝酒店飲牛奶嗰個工場喺度賣雪糕賣牛奶嘅喎，不過佢星期三同星期四休息啊，冇完啊！月光樹喺度，係啊，呢間個參之湯幾舒服幾好浸，唔係佢最中意佢個溫泉水唔係太熱。4-5個人嘅，跟住就走晒，一路慢慢走啦。嗰啲入湯手型啊！我哋今日第一日浸咗呢個參之湯，兩個都係露天風呂嚟嘅，有一個浸到上條頸度啊，好正啊！呢個風呂個景咧就淨係望森林景咯，你就唔會話望到啲咩好靚嘅景㗎啦。不過就真正露天風呂。幾靚個天，開呢個哇蛋糕，同琴日嗰個爭太遠啦。今日嗰個好食。我哋而家去深身山莊啊，用腳嚟挑戰啊！深身山莊1.4，好靚㗎呢度真係。喺上邊有個 lock 架擺入，呢度就係個入湯手型入場個位置。
幽之谷啊，長啊，哇，好熱啊！呢個温泉好難浸啊，好熱啊，同埋好多湯花。如果介意沉澱物嘅咧，就唔好嚟呢度浸啊。同埋呢度好遠行得，同埋就呢個温泉頂唔順啊，我浸唔到啊，浸咗10零分鐘我頂唔順。樹啊，呢間啊玩壽父喺嗰邊喎。19點嘅喎。7點咯。入湯手型啊，露天風呂入口，今次浸滿天之湯。男湯、女湯，浸完啦！我哋3個入湯手型最正呢一間啊！如果下次有機會呢，住呢間酒店，應該呢間酒店嘅温泉應該好靚，好正。我哋去黑川莊，我哋呢間酒店嗰個大堂，古色古香啊！有旋轉樓梯。咁犀利 ，reception 啊，旋轉樓梯，行啦你。嗰邊就係家族風呂，要 book 嘅，有1、2、3啊，浸45分鐘嘅啫。呢度咧就住客專用風呂。男湯裏邊就唔影得啦。佢個露天風呂咧，如果冬天嚟浸咧，真係非常之靚，好似仙境咁樣。太設風呂1號我哋裏邊，咦都幾靚喎 ，OK 喎，感覺上都點解冇燈嘅？着咗。好有型啊！呢間房，我哋今晚住107號房，而家帶大家嚟個 room tour。入嚟都係啲和式設計，又係洗手間、洗手台同埋廁所。入嚟呢度咧，就有個鞋櫃。擠我哋啲鞋，再入嚟呢度咧有個和室，啲行李咧就一早幫我哋擺好晒喺個房度啦。呢兩個櫃咧應該係啲被鋪嚟嘅，今晚都係瞓榻榻米嘅。或者好搞嘢喎，有個日本庭園咁嘅設計喎。有2個迎賓嘅饅頭甜品啦，咖啡好靚喎，呢個茶具，有個電視機，呢個櫃就裝咗我哋今晚着嘅浴衣嘅衣櫃，大就唔係好大㗎喇，有個空氣清新機，不過叫做乾淨企理咯。出邊仲有個坐喺度超嘅地方啊，窗可以開得嘅，不過出邊係停車場，冇乜景，好靚喎。試下唔好食咧。係啦，通常得個樣。食嗰個 menu，叫咗支酒。
大吟釀喎，純米大吟釀，好似浮咗喺度啲藝術品咁嘛個湯。呢啲咩魚嚟嘅？白身魚。咦？茶碗蒸啊！主菜啊，整牛肉喎，有嚿番薯嚟喎。哇！幾有原色感。布甸啊，焦糖啊，鋪嗰張被。係啦，黑川溫泉限定，大家嚟到試下咯！呢隻啤酒。哇，好靚喎！朝頭早個早餐。我今期有去啦。個早餐好靚啊！今次開箱咗2間溫泉酒店，同埋浸咗5個溫泉，都各有各嘅好處。不過只有一間感覺麻麻地。如果搭車翻去福紅本，就要過嚟呢邊呢個站搭，呢個站先係過去紅本同埋。回程記得上巴士公司嘅網站訂位，如果唔係你有機會上唔到車㗎。